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就帶咗呢個華為嘅 FreeBuds Pro 2第二代華為嘅真無線藍牙耳機。咁去咗跑步，咁分享下個簡單嘅感受啦。咁首先咧都帶得幾穩嘅，我成程跑步咧都完全冇跌落嚟啦，同埋冇想跌落嚟嘅跡象啊。咁即係我唔使特別去扶住佢咁呢個起碼喺我隻耳仔上面係先啦。咁另外個耳膠會唔會敏感呢？咁今期咧應該係用咗醫療級嘅矽膠耳機套，理論上就唔會敏感嘅。不過當然啦，都會試戴一兩個禮拜，再 update 翻大家係咪真係冇嘅。咁另外喺個聽感上面又如何呢？咁首先呢，今次有 DeFielix 嘅調音啦，咁成件事真係開心咗好多啊！咁首先個 bass 咧好夠力，係啦。上一代咧個 bass 都重啊，咁但係個力水好似爭緊的多，同埋出嗰陣時好似有啲辛苦。今期係出得好舒暢嘅個 bass，佢唔會話好似唔夠力咁樣。咁另外個下潛亦都做得好好，而個中音咧都算飽滿，咁所以聽人聲嗰陣時咧基本上都幾 OK 啦嚇。咁當然同人聲嗰啲監聽耳機比就即係有距離，咁但係真無線之中人聲叫 OK。咁另外高音方面咧係好出嘅，咁可能因為佢分咗兩個單元嘅關係，咁高音單元出嗰個高音咧係好清同埋好出嘅，咁就唔會話俾個低音影響咗，俾個低音一震咁個高音冇咗，就冇呢啲事嘅。咁同埋有啲歌啊嗰啲樂器聲，平時唔係特別留意到，或者好難先留意到，咁依家就好直接聽到出嚟啦。佢係好出嘅個樂器嘅高音。係啊，呢度我覺得係特別適合聽流行曲。咁至於你話 classical 呢得唔得呢？之後再試啦。咁最後啦，係咪完全冇缺點呢？咁其實都唔係嘅。咁我一開始 pair 嗰陣時呢，就出咗少少問題。咁後尾呢，我 update 咗個軟件呢，應該好翻少少。咁就係 pair 完個手機之後呢，得翻一邊聲嘅啫，一係左邊，一係右邊。咁我要 pair 多次先得。咁但係軟件升級咗啦，應該冇事嘅咁我試過 pair 咗華為嘅 Mate X2 啦，同埋呢一部小米12S Ultra 啦，咁都係 pair 到用得到，同埋出到 LDAC 嘅。咁同埋除咗見到 LDAC 個字之外呢，真係聽得到係高清音效嚟嘅咁基本上聽感帶嘅感覺暫時都好好啊。咁當然啦，之後仲會 update 大家啦咁另外呢，即係大家呢，密切留意翻我 Facebook page 嘅動向啦咁今日呢，就嚟到呢一度先，咁呢，下次呢，我哋再繼續 update 翻呢隻耳機啦。拜拜。